我今日會介紹各種 Nerf gun，而呢把咧就係舊版嚟嘅，呢把係舊版嘅 Star Wars Nerf gun，係好似係十字弓咁嘅。我哋不如試下佢嘅威力啊！等一陣，哦，sorry，我未開掣。跟住我哋會介紹嘅係一把手動槍啦。嗱，呢度有兩款顏色嘅，第一個綠色，第二個橙色。我建議你買兩把，因為咧你可以好似手槍咁有兩把。我建議嚟啫，呢個唔一定要買兩把。你買一把嘅話，你可以插喺褲袋攞其他槍 Nerf gun 嚟代替嘅。跟住咧，我講下 Rocky Ice 8，佢嘅威力非常之驚人。我哋不如試下。係啊！跟住到我出場啦，爹哋。呢個嗱，跟住咧，我哋就會介紹下呢把電子槍啦。嗱，你呢把電子槍可以加條繩，如果你唔想加條繩，可以好似咁樣啦，可以咁樣，好似咁。跟住我講下啲子彈咁樣先。嗱，呢啲一 pack 嗱，每份有一 pack 子彈送嘅，我買咗兩份啦，所以有兩 pack 嘅。大家要留意住喎，佢呢度咧，佢呢度只可以放6粒子彈，唔可以放咁多，如果唔係會壞嘅喎。我哋等佢試下我哋嘅威力啦。嗱，但係千祈唔好打開喎，你一打開嘅話就開唔到電嘅喎，同埋要4粒 AA 電嘅。好，睇下啊！如果你想拆出嚟，記住撳呢個掣喎，呢個掣咧好緊要㗎。如果你拆唔出嚟嘅，拆唔到㗎，你會。我哋試下佢嘅威力啦。1、2、3。嗱，但係要小心喎，佢都會棘子彈喎。係啊！係啊！嗱，冇子彈啦。嗱，跟住我介紹下咩呢啲配件啊。嗱，呢 pack 咧，呢 pack 就係一 pack 長嘅子彈，可以裝彈容量提升。呢個咧就係可以運送子彈嚟嘅，佢可以裝喺呢啲啦，呢啲槍度。我哋陣間會試嘅。仲有呢個好方便嘅，可以放一 pack 子彈出嚟。對唔住啊，大家你跌咗啊！所以等一陣間，呢個講上先。嗱，跟住咧，呢個就係防護罩啦，你可以一邊睇一邊防禦嘅，可以裝喺把槍度啦，呢個亦都可以嘅。嗱，跟住我介紹下呢個配件啦，呢個配件咧係手托嚟嘅。另一個手托有啲唔同啦，可以彎嚟彎去啦。呢個咩唔同啊？唔同咩？嗱，跟住咧，我哋就介紹下瞄準鏡啦。嗱，個瞄準鏡咧，佢個準確度真係好高㗎。跟住我介紹下個槍口啦。個槍口咧對呢啲小朋友嚟講咧，呢個口咧係最難入嘅地方。你要撳，你要夾硬塞落去嘅呢個地方。跟住到呢個槍管啦，呢個槍管好簡單，揾翻佢嘅對稱地方，
跟住插入去 OK 嘅啦，搞掂嘅啦。我哋而家不如試下所有 Love Gun 合體睇下點啦。快啲插所有乜分。嗱，記住要咁樣插喎，記住同埋呢批子彈咧，你要記住要去向同一個方向。呢個人咧係好勁嘅。跟住我哋陣間會嚟個槍戰㗎啦。嗱，唔對稱嘅位有啲難入嘅嚇。最後入埋一批子彈。最後入埋呢個啦。首先我哋第2關、第3關仲有。哥哥話你勁啲啦，唔該聽唔聽到啊？搞掂，即刻變身做一個步兵嘅槍啦，好似係。步兵，成日都步。Yes， 合體咗啦。嗱，首先我會入呢個托把啦。如果你入咗條繩之後咧，你入多少少盡量，但不過唔好入太多喎。你一入太多嘅話，你個人咧就唔到條繩咧，佢就會彎腰啦，令到你。爹哋，你做咩啊？哥哥幾勁下㗎。對唔住。呢個我介紹埋呢一個啊。嗱，跟住我介紹下呢一嚿啦。呢一嚿咧係防住鏡，可以戴喺鏡度。嗱，你睇下啦，係咪咯？係咪咯？得唔得啊？你可以買黑色或者藍色，有一個係我嘅喎。藍色嗰啲就係細版嚟嘅，黑色嗰啲都同一樣型嘅有時，但係唔係㗎，黑色嗰啲整完就係。超級防禦罩啦。嗱，咁就變咗，咁就變咗㗎啦。我哋馬上嚟個槍戰啦！係，帶晒啲嘢。係啊，好嘅。千祈唔好唔記得要入子彈。